歡迎大家收睇 Echo Loft 回音閣。嗱，唔知觀眾大家咧會唔會中意睇一啲舞台劇啊、音樂劇咁？我自己咧就十分中意，因為一年都起碼睇700套咁。哇，好勁喎 PM！因為我自己咧都係好中意舞台劇啦，同埋咧我覺得咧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嗰種互動啊，同埋同觀眾啊嗰種氣氛咧係令到我哋覺得好澎湃㗎。距離埋啲啊！係啊，咁啊你又咁中意舞台劇啦，我亦都好中意啦。哇，今日咧就真係啱晒啦，因為我哋請嚟咗2位嘉賓咧，佢哋就係最新舞台劇啦，而且咧佢哋咧係創作咗一套大型嘅廣東話音樂兒童劇添㗎。咁啊介紹佢哋2位出場先。首先咧就有編劇同埋導演 Truman 喺度啦 ，Hello。另外咧有佢哋嘅音樂總監 Connie 喺度㗎 ，Hello。歡迎。係啦，咁啊，我想問下 Truman 啊，其實你呢一個音樂劇咧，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嗱，今次其實已經係我哋呢個班底嘅第3出作品啦。係。咁之前呢，都係用一啲中國嘅名將啦，即係譬如花木蘭啊、周處啊。今年我哋會揀岳飛去做呢個將軍系列嘅最終篇咁樣。咁點解係岳飛呢？同埋我知道今次呢，你哋係感覺有呢一個古代嘅元素啦，又嚟未來個，好似好得意嘅喎。係啊，因為已經係第3出啦，所以希望喺敘事手法方面呢，揾啲新意。咁同埋一向以嚟，我哋都希望即係講一啲古代嘅古仔可以借古喻今嘅。咁今年再行出啲，即係直頭係將一個未來嘅故事 cross over 一個古代嘅故事咁咯。咁編劇亦都係 Truman 你喎，係咪？係啊。係啊，咁我想問下，其實我知道有好多個小朋友係做呢一套舞台劇，仲要係用廣東話喎。我自己身為一個媽媽咧，就真係覺得咧係好難得啊，因為音樂劇已經少啦，廣東話音樂劇亦都少啦，仲要係兒童嘅嘅呢個音樂劇喎，更加犀利。因為係有啲難度嘅對小朋友嚟講，所以我哋都希望盡量，即係當然啦，父母嘅鼓勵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咁但係我都希望喺課室上邊，即係加入多啲唔同嘅表演元素咯，即係因為廣東話對佢哋嚟講，即係對我哋嘅下一代嚟講，始終唔係佢哋嘅第一語言。咁要佢哋係有興趣學廣東話，咁除咗唱歌、歌詞對白之外呢，我哋希望有啲舞蹈啦、魔術啊、功夫啊呢啲元素可以吸引到佢哋對呢個廣東話文化係產生興趣咁。係啊，你講到話好多元素，因為知道嚟緊啦，飛將軍 Captain 飛啦呢一套音樂劇裏邊呢，唔單止有戲劇啦，唔單止有音樂方面啦，仲有頭先提及魔術啊、功夫啊等等。咁點樣可以集合咁多元素喺一套劇裏邊啊？首先要同每個創作部門溝通啦，睇下佢哋有咩 idea 啦，然後就盡量喺編劇上邊去配合擺位俾佢哋，即係 show 到呢啲嘢出嚟咯。我成日都好想知道呢，到底係即係譬如有雞先定有蛋先啦？係咪一定係要編劇導演有咗個故事，你先再加呢啲唔同元素落去㗎？大綱一定會有先嘅，咁但係細節呢就可以 adjust 嘅。咁所以譬如我哋嘅今次嘅魔術叔叔，咁佢話我諗咗幾個魔術，即係佢聽完個古仔之後，我諗咗幾個魔術可能你啱用喎，咁我又聽完個古仔，咁咪試下可唔可以即係就住嚟到去編啦。我想問下，今次你哋呢個音樂劇有幾多個小朋友啊？都有24個小朋友。哇！歲數方面呢？另外仲有啲家長啦，同埋大人啊，即係大約8個家長度嘅有。哇！係啊。咁歲數係咪都係好細個開始㗎？都係啊，最細嗰個係6歲咯。哇！6歲其實都真係好細，知唔知自己係做緊乜嘢㗎？唔知佢哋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但係我成日覺得小朋友即係可能對佢哋嚟講係好難嘅呢個 moment，但係當佢大個咗時候諗翻轉頭呢，就會覺得幾有意思嘅應該。當然係啊，咁同埋佢哋可以理解多啲一啲嘅中國嘅歷史添啊，係咪？咁啊亦都同阿 Connie 傾下偈啦。咁 Connie 就係呢一套劇嘅音樂總監啦。咁其實你一收到阿 Truman 通知話，我哋嗱第3出㗎咯喎，咁感覺係點樣嚟緊突破之前嗰啲啦？又或者係點樣去令到呢一套Captain 飛咧再特別啲咁樣啊？佢一開始咧就係、我都以為係一個簡單嘅岳飛嘅故事，即係好似你之前咁樣。但係跟住原來咧，佢話有加埋 AI，即係未來嘅元素落去。咁所以咧，佢就我覺得跟住之後咧，咁
就我就為咗呢個劇就做咗11首歌啦，創作咗。咁其中有一首歌就係我覺得係最難，亦都係我最後先至作嘅。咁就係講要即係兩個時空我哋 cross over 啦，即係 AI 嘅時空同埋古代即係金人宋人岳飛個時空，佢哋 cross over 嘅嗰首歌。咁同埋係想講到就係戰爭又要好混亂啊咁樣。咁所以就呢一首歌係我覺得比較有挑戰性咯，即係我又想試下一啲可能即係啲未來啲或者可能好多電子或者係啲即係啲比較未來嘅一啲嘅元素 and then 可能就講翻佢哋古代時空嘅時候，可能就有啲可能中國音樂啲嘅元素，即係將兩樣嘢去拼合一齊咁樣咯，就會有呢個。咁我想問下你同啲小朋友排練嘅時候咧，有冇啲咩困難遇到啊？困難，我覺得佢哋其實即係對於音樂學習旋律啊，或者係拍子咧都 OK 嘅。我諗最難就係真係教佢哋廣東話，即係教佢哋講歌詞。即係通常我係即係會可能叫佢哋拉即係哼拉咗一個 melody， 等佢學咗個 melody 之後啦，咁我就會逐句歌詞教啦咁樣。咁呢個時候通常都係比較難嘅，即係佢哋始終中文即係廣東話唔係佢哋個即係第一語言啦，咁所以就係我諗係咯，即係中文係比較難呢個方面係啊。咁你哋選角色嘅時候會唔會譬如 casting 啦，已經係要知道啲小朋友嗱你一定要識睇啊、識聽啊，你哋先去選，定係話冇所謂嘅嚟到就算我拼音都 OK 咁樣嘅？佢哋肯做就 OK 㗎啦。同埋都需要一段時間去了解佢哋啦，即係等蘇德我哋可以有一個適合嘅角色俾到佢，即係可以盡量發揮到佢個小朋友個本身嘅特質。所以係即係唔會一開始就編劇嘅，一開始係同佢哋相處，了解佢哋嘅個性啊，睇下即係我成日覺得做兒童劇唔係要啲小朋友扮到好老積咁樣去做，咁最好就係可以突顯到佢哋嘅個性。咁呢個過程係需要一啲時間，所以令到佢表演嗰部分真係可以發揮到佢自己個魅力咯，咁樣樣。即係其實係一路編劇一路排緊，一路編劇咁滯㗎喎。係啊，一路觀察咯，我自己就佢哋跳舞啊、唱歌嗰啲就隨住佢㗎啦，但係我自己就喺側邊觀察啊咁樣啦。咁但係家長們啦，同埋小朋友其實都要返學㗎嘛。咁譬如你哋排練啲時間，通常係點樣安排咧？同埋點排法嘅咧？通常都係禮拜日啦，我哋定咗一個禮拜日，每個禮拜日都有一個上堂嘅時間啦。咁臨近演出就會再加長少少時間咁樣樣咯。咁佢哋啲小朋友嚟到會唔會話扭下計啊？哎呀，我唔想啊！因為始終話有啲6歲真係好細個。真係好細。係啊。有嘅，即係試過有啲真係唔想嚟，喊住嚟咁樣樣嘅，咁就要同家長溝通下啦。因為始終我哋都唔想特別去勉強嘅。咁當然適當嘅鼓勵係需要啦。咁但係你勉強亦都冇幸福嘅。所以有嘅，但係大部分咧都 OK enjoy 嘅嚇。咁其實啊，朱文，我想講你可唔可以講少少關於呢個劇嘅一個大綱咁樣？嗱，其實係頭先阿 Connie 都提過啦，係兩個時空嘅，即係除咗我哋會交代古代阿岳飛嘅故事之外咧，亦都會講下未來嘅世界啦。即係當 AI 即係逐漸取替人類啦，即係而家我哋都面對緊呢個問題，好多人類嘅工種都慢慢俾 AI 取替。如果再發揮多啲想像力，話會唔會將來真係有一個人類同 AI 嘅大戰呢？咁樣樣，如果真係發生咗嘅話，咁又點樣去面對呢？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設定咗一個角色，就係話，佢係好中意中國文化嘅，咁佢就揾咗個好無敵嘅機械人，就係用咗岳飛嘅數據，就輸入去，睇下可唔可以將呢個即係呢個局勢可以扭轉翻過嚟咁樣樣咯。同埋講到 AI 啦，嗱我知道而家頭先都所講啦，AI 已經係慢慢令到我哋有好多嘢幫到手，甚至乎可能會驚咗佢啊，取替我哋。但係 AI 其實會唔會喺舞台劇方面、音樂方面係幫到創作㗎？呢個 AI 呢個真係好近好合乎而家我而家就做嘅嘢，就係我之前咧就係編曲一直都係我自己全部都係我自己編啦，唔同嘅樂器啊，咁樣 strings 啊、鼓啊咁樣。咁我今次咧就係即係就想試下就係而家 AI 啊嘛，咁我就揾下 AI 幫我整啦。咁譬如其中有一首歌咧，咁就係我係用一個 tango 嘅 feel 嘅，咁就係講秦檜嘅嗰一個先嘅一條故事啦嘅一首歌。跟住咧，咁我覺得可能因為其實 AI 佢都吸收咗好多唔同嘅即係嗰 genre 嘅 music 啦。咁所以其實譬如可能 tango 啊呢啲咁已經有一個
特定嘅 genre 嘅 music 咧，其實佢都好成熟。咁其實我只係將我自己，譬如我個piano 個 track 掟俾佢，跟住其實佢已經係可以 generate 到一首好全面，即係有晒鼓、有晒 bass 又有埋 saxophone 咁樣，已經係成個編曲已經係做得好好㗎啦。咁所以即係我 even 係哇，已經係我想像嘅嘢，我唔使做啦咁樣。其實佢已經係幫我做咗我要編曲嗰一 part 咯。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係有威脅性嘅，即係但係我覺得又未至於取代到原創嘅，即係起碼最一開頭我都要靠一個音樂家或者搞音樂人去自己原創咗一個。即係個 music 先一個 melody 啦咁樣，然之後可能 AI 嘅角色就係可以做一啲嘅輔助咯。咁但係其實有陣時佢未必都generate 到一啲我想要嘅嘢。咁其實我可能攞到一啲嘅靈感或者啟發，或者有啲幫到嘅我咪做咯。如果唔得，其實我自己都要係繼續即係去 fine tune 佢去做嘅咁樣。所以我覺得 AI 係一個輔助嘅角色咯，但係始終取替唔到我哋即係一個 creator 一個原創嘅嗰個重要性喺度。咁寫劇方面咧，會唔會幫下到你咁樣嘅 Truman？嗱，我自己就唔係一個電腦人嚟嘅，所以我比較傳統嘅。我都係希望由零開始，即係一手一腳自己做到尾嘅咁樣啦。咁所以就完全冇威脅啦，因為你原創都有威脅嘅，即係我始終冇 AI 咁快嘅，都有威脅嘅。咁Truman，你入邊個音樂劇你最中意係邊一個角色咧？呢個問題真係好有趣嘅，因為我自己一向寫即係兒童劇咧，特別係兒童劇咧，我都唔想特別着重一個角色。雖然我哋每一次都可能以一個人物做主題，咁但係我哋都希望盡量係即係平均啲咯，即係個氣氛係平均少少，等每個小朋友都即係感覺到佢自己喺個戲裏邊嘅重要性。所以你話就算我哋係一個中心人物岳飛，咁我哋都會由童年有一個小朋友做啦。成年有一個成人版啦，咁樣樣，即係盡量可以將啲氣氛可以 spread 開，等小朋友可以即係感覺到佢自己嗰個貢獻啊，即係喺個劇裏邊。咁所以你話有冇特別嘅角色，其實就好視乎嗰個小朋友嗰個表演啦。即係有啲係好有驚喜嘅，即係譬如做秦檜嘅夫人咁樣樣。我哋冇諗過佢可以做到咁好嘅，咁但係觀眾如果入場咧，真係要留意下，即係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角色，都係可以發揮到小朋友嘅魅力啦。同埋我又好想知道啦，因為呢一個係由古代嚟到未來咁樣啦，咁服裝啊或者一啲道具方面係咪都要轉好多㗎喎？係啊，今次仲要特別多添，即係以往嗱，我哋就第一個做花木蘭就純粹古裝啦，咁第二個劇開始咧，我哋已經加入咗一啲動物嘅元素啦，即係仲有啲 animal costume 啊咁樣樣。咁今次除咗 animal costume 同埋古裝之外咧，我哋仲用氣球整咗一啲 AI 嘅機械人出嚟喎。咁所以應該係觀眾睇到應該係耳目一新嘅。哇，好多元化咁樣。係啊，我知道你哋今次呢一個音樂劇都會有2場㗎，係咪啊？係。都係。咁可唔可以講少少嘅資料俾大家聽咧？嗱，我哋會喺10月19號，我哋會演出3點鐘同埋5點半2場。咁就係啦，喺 Norman Rothstein Theatre。係啦，咁啊，如果大家都想有興趣啦，欣賞呢個音樂劇啦，記住啦，就係飛將軍 Captain 飛啦。咁啊，以下咧就會有啲資料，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睇到噶啦。咁今日唔該晒 Truman，唔該晒 Connie，預祝你哋呢一個舞台劇音樂劇成功，耶！多謝。